歡迎進入數學王國。各位數學天才，上一課你哋學識咗五位數相加，學識咗五位數小數，再為自己鼓掌啦！打手掌啦！上一課第一課你已經學咗小數咁勁嘅。三加三等於幾多呢？你哋一定識三加三噶啦。幾多？三隻手指再加三隻手指，梗係六定九咧？會唔會係六咧？三加三六啦，試下咯。彈出個 彈出個 yes。yes，哎喎啱喎，三加三係六，yes。33加33等於幾多？33加33又等於幾多咧？記唔記得㗎？三加三等於六，三加三又係六，答案應該係66個啩？睇下先。彈出個 yes，啱喎，又彈出個 yes 喎，yes。333加333等於幾多呢？等於幾多咧？444定666咧？A 定 B 咧？我估計係 B。Right answer。啱喎，right answer 即係答啱咗啦。3333加3333等於幾多啊？3+3+3+3等於幾多啊？會唔會係3+2=2=2咧？抑或係6+6=6=6咧？三加三係六，三加三係六，應該係 B。跳出正確，正確啱晒，又係你啱喎。33333加33333又等於幾多咧？又等於幾多咧？係咪88888啊？抑或66666啊？3+3=6，3+3=6，3+3=6，梗係66666啦。Right answer。又啱啦，right answer。33333加33333等於幾多？3+3，肥豬都知道係六啦，3+3又係六啦，係咪？所以答案一定係 B。彈出個 yes，又彈個 yes 出嚟喎。全答中啦！10萬位數嘅33333都識啊！數學天才果然係數學天才喎。係啊，原來呢度10萬位數啊，6個數字喎。你哋都識咁犀利，好勁，好勁啊！好，我哋向負數進軍，一齊數負1至負10，準備。準備咯喎，負1到負10喎。你知唔知道中學先學負數噶？你咁細個已經識得負數啦，睇下啦。負1、負一起明一個喎。負負2、二、負3、負3，你估負3大定負1大啊？當然係負1大啦。負4、負4、負5大定係零大啊？梗係零大過負5啦。負6、負6啊，負7、越嚟越細啦。負7啦。負8、負8啊，負9、負9咯。負10，好好。負10你都識，好好啦，好叻啦。負1加負1等於負2。我哋學過1+1等於2，負1加負1梗係負2啦。負11加負11等於幾多啊？負11加負11等於幾多啊？1+1=2，1+1=2，係 A 定 B 啊？會唔會係 B 咧？嗬？錯就係 wrong。哎呀，錯係改變點算啊？哎呀，改變唔到喎，加油加負11等於幾多啊？負1加負1係負2啊，負1加負1都係負2，所以答案應該係負22咯。跳出正確兩個字，正確兩個字。
-111加-111等於幾多咧？你估係-222定係-333咧？你咁叻，梗係知道係-1加-1啊，-2，所以一定係-222。喂喂，喂喂，answer 又啱咗喎，全送啊！-111加加-111等於幾幾多？多啊？係咪-5定係-222啊？梗係-222。你話係咪？一定係啦。跳跳跳，跳出正確兩個字又啱咗啦。-111加-111等於等於幾多？幾多啊？係唔係65432啊？呢個係-222啊？A 定 B 啊？當然係 B 啦，-222咯。彈出個 yes 又係你啱喎。全答中啦！數學天才果然係數學天才啊！係喎，全部你都答啱晒喎，果然係數學天才啊，非常勁勁勁。是從 A、B 中選一個合適嘅圖形，填喺問號中。填邊個上去咧？A 定 B 填喺呢個問號度咧？我哋睇下呢條線，好似中間條線係指住左邊咯。哎呀，呢個指住上邊咯，呢次指住下邊。咁下一個應該係指住邊一個咧？係咪下面啊？睇下，我哋睇下 B 啱唔啱先。喂喂喂喂啊，又係你啱噃。是從 A、B 中選一個合適嘅圖形，填喺問號中。問號度應該填個 A 定 B 咧？睇咯，呢個喺呢度一轉轉咗嚟呢一個角，啊，再轉咗嚟下邊，係唔係應該轉咗去翻去 B？睇下係唔係先？錯就係 wrong。哎呀，慘係錯咗喎！有加油啦，唯有錯咗。 B 中選一個合適嘅圖形，填喺問號中。既然唔係 B 咯，啊呢個向上已經有啦嘛，咁啊唔係 B 咯，梗係 A 啦，啱唔啱？啱咯。跳跳跳，跳出正確兩個字又啱咗啦。是從 A、B 中選一個合適嘅圖形，填喺問號中。A 定 B 填喺呢個問號度啊？睇下呢個向呢邊，呢個向呢邊，呢個向呢邊。我估你哋會答 A 係咪？我哋試下咯。轉轉轉，你又啱咗。對喎，幾大個對字話你啱。11加11 19加埋100喎。好。好。21 79加埋又係100喎。好。好。 31 69加100埋都係100。好。好。 41 59 100都係100。好。好好犀利啊！加到100啦。是從 A、B 中選一個合適嘅圖形，填喺問號中。 A 定 B 啊？呢個係上邊，呢個係下邊，跟住應該輪到呢度係下邊，應該輪到係咪上邊啊？上下 B 啱唔啱？一定啱咯。因為4條蛇都話你答啱咗啦。是從 A、B 中選一個合適嘅圖形，填喺問號中。誒，呢度1，啊呢個係2，呢個係3，咁啊邊個係4啊？哎呀，A 係4，B 又係4喎。A4定 B4啱咧？呢個打橫，呢個打戙，呢個打橫，呢個應該打戙，係咪 B 啊？彈出個 yes，又啱喎，又係你 yes。讓我哋一齊數10、20、30至100啦，準備。好，準備咯噃，10、20、30數到100喎，10個數字嘅咋？10，跟住咧，20、30、40、50、60、70、80、90、100。哎呀，將呢堆數加埋落去，你估係幾多咧？
應該係550到呢度數咪咪，數咪到咪嚟到嚟，數咪發，數咪發嚟到跌到，數到嚟到數咪咪，數咪到咪嚟到嚟，數咪發啦。蘇咪花嚟到鐵路，讓我哋再進入美麗嘅複數世界啦！好靚喎，美麗真係好靚喎，美麗嘅複數世界準備。負二加負二等於負四，啱唔啱啊？咁負二加二係四，負二加負二梗係負四啦，啱對。負22加負22又等於幾多咧？負33定負44咧？二加二係四，二加二係四，梗係負44咯。轉，你又啱咗，又啱咗啦，幾大個對字？負222加負2等於幾多啊？係咪負777啊？梗係唔係啦，負二加負二就係負四，負四四四四。轉，你又啱咗。負222加負2等於幾多啊？等於幾多啊？負123定係負444啊？我估係 B，贊唔贊成？贊成舉手，開咯。彈出個 yes。Yes，啊又係你啱。Yes，負222加負222等於幾多？係咪負6432啊？一係負44444啊？估到係負44444啦。B，跳出正確兩個字又係啱咗啦。負222加負222等於幾多咧？會唔會係負888咧？梗係，你話咧？唔啱咯，咁一定係負44444啦。跳出正確兩個字又係你啱咗啦。負10萬位數都識，哇！你哋貴庚啊？等我哋一齊數啦，負10、負20、負30至到負100啦。準備。如果係將呢啲負1、負10、負20、負30、負40、負50一路加到負100咧，就係負幾多啊？550咯。負10、負10、負20、負30、負30大定係負10大啊？梗係負10大啦。負40、負40、負50、數字越大就係細噃。負60、負60、負70、負80、負90、負100啦。所有數學天才，今日我哋暫時跟數學拜拜啦，拜拜。拜拜，你係數學天才啦，係咪啊？講聲拜拜啦，拜拜。